賣到貴貴，同啲人識。Money. We give you from the money. What's that? 間嘢賣啲嘢貴好多。Money佢話送禮物，你買睇下。我買呢個啊，你寫呢個。呢個講咩？咩啊？萬寧咯。講咩？大禮送俾你。送咩？送嘅，送嘅唔使買嘅。呃人嘅呢啲，佢賣嗰啲藥佢賣140幾，撞鬼。咁貴㗎，唔同嘅咩？係咯。唔係，個個萬寧一樣。嗰日我咪嚟睇咯，我話哇140。係啊，貴啲啊。而家啱新攞嚟嘅，開冇幾耐啫嘛。想賺到1本萬利。呢個收唔到啊！燒鵝啊！嚟啦！呢個一定。條脷啊！識唔識條脷？咁啊咧，就跟住就學姐，跟住